佢睇出啲。咦？我仲未睇過你玩嗰次。快啲啦！你聽見㗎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係啊，而家都緊張嚟嘅。唔係，阿 Carol 等等。食咗先。唔係嗌你快啊！你慢慢做啊！點做㗎？次次都冇睇過人玩。而家有得睇啊！係上手，上咗㗎。係放鬆啲手指。嗱，就係呢個位啦。放鬆啲手指，企直啲人。放鬆。左腳回中。係。你呢度入定點？好恐怖啊！呢度入唔到。你手都未到。上右腳。我知，等一陣啊，慢慢嚟。慢慢，我話俾你聽啫。OK。你唔使回應我。睇靚。好難睇你咯。好啦，入嘅。慢慢自己諗。上咗啊？唔係㗎，好快㗎就。好驚啊！得。得啦。睇翻闊隻左腳。唔夠長啦，佢又唔知。唔好喐嚟喐去，你右腳。我覺得電話係嘢嚟嘅，係個頭都就係頂要分裝㗎喎。哦，知道你嘅意思即係你嘅長啲跟住下邊入去嘛。係。你知佢而家左腳翻過嚟。係叫都。第二手攞上面。啱啲啦，呢啲咁係啦。換咗，呢場依家揼到啦，揼個底。嗰條踢啲場有咩啊？唔踢中。左邊出啲係。一個 anchor 有幾隻入入。係啊，好安全啊。Nice。哇！我冇攞佢哋左手。一個 anchor。問幾度？嗰手指公好嗰隻好似幾好力咁喎。唔係嘛？左腳踩翻出去。幾想可以嗰隻之後。壓實佢。我係剔住出邊，我都係。剔住出邊。我想話下面太緊張，成日快。Nice。放鬆。係啊，係咯，真係唔係嗰個真係超黃面嘅，如果咁樣上。諗呢啲嘢就得。啊！呢條都我覺得啦，啲 slack 嘅。係啊，好細啊，開我想話。slack 嘅。我好肯定嘅，佢飛係2嘅。慢慢。係啊，跟住做唔到嘅腳，大佬好辛苦啊！呢度又 off 到死喎，好多鬼啊！ Nice。我印象中呢度唔知啊，應該唔係。Nice。呢度要好放鬆。呢度個頭位啊，我睇到喎，呢個頭位咯。好位，入面先睇嚟睇。好唔入啦，手夠啊！攞上去。佢攞咗人身上面。喂，嗰個位啊，攞咗先有，好大㗎未？未係咪啊？好靚㗎！我又好似你入先咁入，但係我挨得分。係一分鐘我就而家都入得入，好唔入。我見夠高啊！好驚嘅。係我少真係想去入嗰個。慢慢，唔好諗咁耐。Come on，唔係我想高腳㗎。得啦，等佢自己諗啦。我唔係嘅。而家有係。入啊！係咯，而家有啦。我都應該要改個方法。係有啲揭嘅，但係都冇辦法。Undercut，出啲。
，come on！唉，掂啊！係，唞住，唞住，唞夠，晾住隻腳，唞夠，放鬆，深呼吸。仲有一個字啊！好難嘅入咗嘢先。我入咗嘢先。再唞夠，捉嘅長放鬆啊！佢好辛苦喎。不過咁點解行咗左邊？佢一左邊。你夠高啫。咁但係左邊辛苦嘅。記得一間左手褪過一格啊！幾個人用乜？行右邊嗰啲嘢係。俾個信念出嚟，做埋佢，last 一步。Come on！右腳上高，做埋佢，係揸實，有啊，啱啊，係揸穩，搞掂，係搞掂，最尾解決晒所有嘢。放煙花，啲批就要放上。OK，唔該先。係一陣間踩個黃泥嗰度，一腳高腳右腳搞掂。係啊，都係啊，嗰個黃泥睇落好似冇假㗎嗰啲腳。腳。come on，拍高右手。左腳，左腳。唔係佢想，佢係咁樣高少少。跟住佢就數靚啦嘛。九九一嘢過，信念。呢度啊！睇實 come on，有啦，有啦，有。come on，膝頭哥跪埋牆都得。入都得嘅。攞埋條螺絲去啊！收埋螺絲去啊！點解我？而家螺絲攞嚟攞好易啊！唔係緊制喎呢啲。啊！氣勢如虹啊！好，爬埋 Echo of Dog 上去。可以螺絲